圳南山燒鵝108蚊一個例，豉油皇大蝦128，啫黃鱔78，清蒸無骨吊水丸半條48。你哋話俾我聽，你覺得抵唔抵？值唔值啦？老實講一句啦，一直都有人話深圳咧係美食荒漠嚟嘅，甚至有人話深圳人連粵菜都做唔好。咁所以咧，今日就專登嚟到深圳揾咗一間深圳粵菜排行榜第1名嘅餐廳，就去試一試到底深圳人識唔識得整粵菜。你知唔知我有時成日都好想講啊？有人話你做乜着到成個女人咁出街啊？邊個啊？你男人係女人嚟㗎，係都着到成個女人咁。我想問你阿媽係咁着衫嘅咩？你阿媽係咪咁着衫先？如果你阿媽係咁着衫，我冇嘢好講。到啦，呢個我前排睇過啊。點啊？話識做呢度餸嘅店先係勁嘢嚟嘅喎。即係話如果做得好呢道餸嘅話，就係勁嘢。啊！你好醜樣啊今日。你好，歡迎光臨。一位是嗎？對，一位。好，謝謝。而家好多香港朋友啊，放棄咗深圳㗎，佢哋會寧願去中山都唔去深圳，所以其實深圳好少嘢拍。我哋今日都係諗住帶住一個少少睇唔起人嘅一個心態嚟深圳食飯。嗱，我哋今日呢一餐飯咧，基本上涵蓋晒我哋廣州人點餸嘅一啲標準啦，魚啦、湯啦、飯啦、齋煲啦、蝦啦、燒鵝啦，咁樣噼哩啪啦啦。以後所有嘅片都係咁樣樣，你哋自己認為抵就喺評論區嗰度話俾大家聽抵，你哋覺得唔抵嘅就全部話俾大家聽唔抵。我係從來唔會刪評論嘅。OK。而家嘅時間係11:26，坐到7:88。多謝我哋招牌燒鵝。唔該晒。深圳南山燒鵝108蚊一個例。哇，聽到啦！哇，好好食嘅！呢個燒鵝個皮非常之脆，非常之香，個五香粉用得幾好，唔算太濃嗰種，好嫩嘅燒鵝。呢個質地爆炸喎！呢隻燒鵝我自己係非常之中意，不細肉嫩講嘅就係呢一種啦，不男不女講嘅亦都係我呢一種。要唔要試下？試下。嚟啊！金沙雞半隻98，嚟啊！很好，很好。嗱，呢個我覺得真係好有誠意啊！呢隻係清遠雞嚟，薑蓉再加薑絲，食起身好香。呢一種薑絲嘅好味之處係因為呢個薑絲要先炸，跟住後淋油，所以佢嘅雞好香。醬汁紙包排骨嚟啦，試下先啊！佢哋呢度第1名嘅紙包骨，有啲香喎，大佬。佢同我哋平時食嘅嗰種蒜香骨有少少唔同，佢呢個比較濕少少。口感好好，香香甜甜，不會太熱氣嘅感覺。食啦，發吽豆，望到呢個好唔開胃啊！我知唔知我阿媽同我講咩啊？佢又話亞婚前亞婚後啊，佢話亞婚成日咁樣蝦你啊，住你啊。呢個味點啊？好香，甜甜地，冇啲蒜香汁咁多佢啊，加汁嘅呢個味道非常之香。雞骨草煲豬環味，16個8一碗。你只要成日飲湯，你就知道呢啲咁嘅湯起碼要煲2個鐘以上。嗱，呢絕對唔係加咩色素啊，加咩阿華田啊落去㗎，係嘛？咁你又服唔服先？阿姐、阿嬸、阿哥、阿婆。所以有時我就話你覺得人哋呢啲餸啊普普通通嘅時候咧，唔好急住去屌，收一收把火先，唔好搣開個袋底住。你好急㗎嘛？你有時見到我有時食嗰啲嘢啊，平時啊你求口求琴嘅你啊，見到我啊你啊，放喺我度先。你聽完我講嘢，你再去決定。豉油皇大蝦128，望到啊黐晒殼㗎嚇，好新鮮喎隻蝦。嗱，如果冰鮮蝦你想佢咁樣同你黐殼啊，佢識講嘢嘅時候，佢就會同你講叫你去死啊！我冰鮮蝦你做乜委屈我做咁多嘢啊？你有冇性㗎你？一食就食得出佢用嘅應該係黑虎蝦，你可以明顯咁 feel 到佢應該係先炸過，跟住再炒。主要係佢炸完炒完啊，嗰啲蝦肉啊唔離殼啊，好撚勁啊！好好食啊呢個！呢個差喺深圳買128，有冇深圳嘅街坊可以話俾我聽，到底佢係咪賣呢一個價值唔值？講啦，值吧？唔係叫你講啊！啫黃鱔78。喂，老實講，呢個黃鱔我有少少驚喜喎，佢黃鱔夠乾身啊，然後雞一啲都唔出水喎。滿分，醬味係夠㗎，醬氣、醬味、鹹度，所有嘅嘢都非常之好。最緊要我覺得食黃鱔最令你心情愉悅嘅就係呢嚿黃鱔食起身又濕又緊又乾。喺廣州追得唔靚嗰啲老闆啊，棟高枕頭望下人哋咩叫啫煲蝦，清蒸無骨吊水丸半條48。哇，可以喎，佢起晒啲骨啊！條魚蒸得啱啱好，唔爛，最緊要嘅就係真係一滴骨都冇。40幾蚊你絕對就益街坊㗎啦！呢個價位老實講，睇有什麼自行大車子啊？台山黃鱔飯細份68。哇！我話俾你聽阿芬，呢個黃鱔一睇就知道用嘅係比較硬少少嘅黃鱔，佢嘅份量真係算係咁咯。唯一一個缺點就係佢冇飯焦。啱啱我已經問咗佢啦，係咪全部冇飯焦？佢話唔係，係今日個廚師整得麻麻地。咁我就一定要扣佢錢，扣到佢閪咁。我話俾你聽，影響食客啊！話俾你聽啊，冇得爭嘅，做得唔好就要扣。
到咗我哋香港朋友同埋澳門朋友最中意嘅時刻啦！今日我哋食咗7餸1湯，嗱再公佈啊！今日呢一餐575個0.6分，老實啦！你哋話俾我聽，你覺得抵唔抵值唔值啊？你仲唔明我心意啊？你呢個人就係成日都收收埋埋，你唔認啊！你問我係咪中意你朋友，我中意到咩咁？我想奶又奶又啜，得未啊？以前。